取民主嘅路上面咧，你認為溫和嘅手法定係激進嘅手法成效會較大咧？先生，我想問下咧，喺啱啱過咗去嘅雨傘運動咧，喺發生咗之後，你認為香港咧喺民主進程呢一方面有正面定負面嘅影響咧？而家咧社會對香港嘅未來有意見分歧啦，有聲音咧就認為香港應該獨立啦，亦都有聲音認為香港應該順從中央政府啦，以保持香港喺中國特有嘅優勢啦。亦都有聲音咧認為香港解決普選政改問題咧，先可以長遠同埋穩定咁樣發展。認為有咩方法可以收窄社會上對呢個意見嘅分歧咧？的而且確咧，就喺雨傘運動結束，政改方案被否決之後呢，好多人對香港民主發展嘅前景呢係睇得比較悲觀，見唔到點樣能夠推動香港繼續喺民主化嘅路上面咧行落去。並且呢，有啲人因為咁樣呢，就好輕率地作咗一啲極端嘅結論，包括咁我香港搞獨立啦，或者我哋完全聽晒北京講啦。或者我哋就好激進啦，喺作出呢一啲嘅結論之前呢，其實我哋應該呢係去小心去總結，去檢討點解2014年嘅即係大型群眾運動係最終冇辦法促使政改方案朝住一個社會大多數人接受嘅結果嚟到發生，即係簡單嚟講，政改失敗個原因係啲乜嘢？因為你要明白失敗個原因喺邊度，你先能夠判斷到往後仲有冇可能爭取，點樣爭取，係咪？政改失敗呢，有幾個説法都係值得參考嘅。第一個説法呢，係認為，由於香港人想見到嘅一個提名係自由開放，比較少篩選、少限制，容許不同政治陣營，包括建制、包括民主，都有機會出到候選人去進行真正嘅競爭。呢一種嘅選舉呢，係可能觸犯咗北京對於香港特首產生嘅底線，因為北京可能係想控制住由一個佢信得過嘅、佢認為愛國嘅人嚟做特首，佢先至放心，因為特首嘅權力好大，即係佢要有一定嘅即係操控揀選，佢先至放心。咁你要求冇篩選呢，你就抵觸咗佢一啲嘅政治嘅底線，咁所以呢，即係爭取唔到，所以呢係唔成功。呢個呢係一個説法。另一個説法呢就係話個時機唔好，因為呢而家喺2014年呢個政改即係要作出抉擇呢一個關鍵嘅呢一年裏邊呢，咁啱呢中港關係呢係走到去歷史上最差嘅一個時候。中國呢就係大國崛起，國力呢經濟實力呢好強，國際上面嘅影響力呢好大，即係佢個綜合國力係僅次於美國，而家去到全球第2。咁佢好有自信心，即係以習近平為首嘅新一代領導人呢，你睇佢行出嚟好有信心，即係佢對日本對菲律賓即係喺東海、南海問題上面呢係好強硬，唔覺得中國需要讓步。同埋呢，中國過去就好依靠香港，因為好多出入口外來嘅資金投資呢係靠香港，但而家都唔需要靠香港。而家調翻轉頭喺北京嘅眼中，係我通過自由行放啲遊客落去香港購物消費，去支持住你個經濟，係嘛？即係我通過嗰啲咩滬港通即係放嗰啲機構投資者啲資金落去搞活你香港股市。如果冇北京嘅支持，香港經濟都唔會有今日嘅繁榮啦。調翻轉頭，香港嘅貢獻，無論資金人才出入口即係對於內地嗰個咁龐大嘅經濟體呢，個影響已經好細好細，係嘛？咁所以中國係而家覺得唔係好需要依靠香港，亦都因為咁
佢唔需要對你作出照顧或者讓步嚇。咁而香港咧又因為過去幾年咧，即係譬如自由行落嚟購買，影響到香港人嘅生活習慣啦。內地人嚟香港生仔搶走晒啲床位啊，即係有好多嘅積累咗嘅問題咧，令到香港同內地咧係出現摩擦，出現唔信任。香港人產生一種排斥內地人嘅情緒，叫佢做蝗蟲啊，跟住咧又即係對啲旅客又唔文明啊、唔禮貌啊，跟住喺互聯網上面有好多攻擊啊，甚至有啲個別嘅人為咗要刺激北京，你話又打啲龍獅旗出嚟啊，又走去衝解放軍軍營啊，又故意揮舞即係嗰啲懷念英國殖民地年代嘅東西啊咁啊，咁呢啲咧都係令到咧係即係香港同內地嘅關係咧係雪上加霜啦，即係本來已經係有啲差異啊、唔信任啦，咁就變得更加差異、更加唔信任，咁所以咧。時機上面咧，政改嘅討論咧係一個好差嘅時候咧發生，即係喺中港關係最脆弱、矛盾最深嘅時候會發生。咁所以咧，即係本來你話831嘅決定裏邊係咪真係完全冇讓步嘅空間？係咪唔可以有些少嘅迴旋嘅餘地？係勉強揾到一個即係香港人又覺得勉強可以接受，北京又勉強可以接受嘅安排咧？其實理論上唔係唔可以。理論上係有可能啊，不過現實上面咧，我哋見到就係、即係北京冇作任何嘅讓步啊。咁時機係一個解釋啦。咁另外咧，亦都有一啲建制派嘅人士就覺得咧，民主派用錯咗策略，即係話咧，民主派通過發動佔領中環行動咧，嚟到對北京咧施加壓力。咁背後嗰個威脅咧就係話，如果北京唔俾嗰啲即係真正嘅冇限制、冇篩選嘅普選安排出嚟啦，咁咧佔領中環運動咧就會癱瘓香港經濟啊，重創香港經濟啊，咁咧就會對香港、對北京都造成即係難以彌補嘅損失啊咁。咁咧就嗱，唔係個個都係咁講，但係咧有人咁樣睇。咁咧就呢一個帶有威脅性嘅信息咧，即係北京聽到之後咧，就採取一個強硬嘅回應啊嘛。即係好似大家即係 show hand，咁你 bluffing， 即係你即係鬥大，係嘛？即係你用一個好強硬嘅姿態擺出嚟，佢又用一個好強硬嘅姿態嚟到回應你啦，你嘛？即係你強硬，佢更強硬，你嘛？佢更強硬嘅時候，刺激你都更強硬啊！咁所以咧就話用呢種以硬碰硬嘅策略咧，就令到咧，即係但係因為政改客觀嘅現實安排就係你需要妥協。即係因為你又要立法會2/3多數，咁即係要民主派支持啦，即係要有妥協啦。但係你同時又要得到北京明嘛？即係佢放行，你個基本法先改到㗎嘛，你個普選嘅安排先落實到㗎嘛。咁所以憲制嘅要求咧係要妥協嘅。咁但係現實政治嘅運作咧就係硬碰硬，明嘛？即係令到個妥協咧係難以發生嚇。咁亦都有一個咧，就係佢2014年發生嘅時間咧，同呢個2012年咧有個差別咧，就係在於2014年咧唔係選舉年，並且咧就冇咗選舉呢個槓桿效應啊。並且咧，佢同2003年7·1遊行咧，亦都有一個唔同之處咧，就係話，當年咧係政府想去立法通過一個國家安全即係嘅法案。咁如果佢冇辦法攞到立法會裏邊嘅多數，係嘛？咁咧，因為自由黨唔肯啊嘛，佢攞唔到多數。攞唔到多數咧 ，by default 我哋中文應該點講？即係如無更變，係嘛？咁就維持現狀。維持現狀係咩？就冇23條嘞。2014年就調翻轉啦，如無更變 by default， 你維持現狀，維持現狀係咩啊？小圈子選舉。咁即係嗰個唔好睇少呢個 default choice 個重要性喎，你係嘛？即係對北京嚟計，我只要翹埋手唔做嘢，唔作讓步，咁你咪繼續1200人小圈子選特首咯，你係嘛？即係咁，所以咧你即係總結以上咧。我所講，即係唔同嘅人去嘗試分析，即係2014年政改失敗咧嘅各種嘅可能嘅原因啦嚇，冇一個分析咧完全啱得晒。
每個分析咧都説出咗部分嘅即係可能原因、部分嘅道理。你將佢夾埋一齊去睇咧，你就會發現咧，即係天時地利人和咧都好失敗嚇。咁啊，咁你話係咪表示即係政改將來就冇咗可能、冇咗空間咧？咁我哋好難咁樣講，因為喺唔同嘅時機，即係唔同嘅策略、唔同嘅社會現狀嘅相互作用底下咧，係會有好唔同嘅政治嘅 dynamic 咧，係會發生啊。所以如果你分析中港關係咧，你要有一個即係歷史嘅 dynamic 嘅 point of view 去睇咧，即係點解2010年嘅政改會成功，係嘛？2014年嘅政改會失敗咧？即係唔純粹係因為2010年啊民主黨行咗入中聯辦，同佢有個協商，於是乎咧就有9票支持咗過去，你話嗰個協商之所以能夠發生，嗰9票之所以能夠轉換，你嘛，即係佢背後都一定有個社會嘅土壤，有個社會嘅要求，佢先能夠產生嘅啊。咁所以咧，即係你分析兩次比較兩次政改咧，即係嘅經驗咧，你就會見到咧啊嗰個即係決定政改成敗咧，就時機好重要啊。當其時中港嘅關係好重要，即係民主派同北京咧採取嘅策略，即係個角力嘅策略咧，都好重要啊。咁所以就係我所講天時地利人和嘅原因咧，就係呢個啊。咁所以如果你從呢一個即係嘅角度去睇咧，唔應該輕易作出結論咧，就係話政改方案否決咧，意味你話北京要懲罰香港，所有香港嘅合理訴求，北京都會 say no， 你話我哋咧將來冇運行，乜都冇啦。因為最明顯反駁嘅例證就係喺佔領運動仲未結束嘅時候，即係舊年。呢一個北京已經開咗綠燈，俾嗰個滬港通咧係實施啊！即係你好難想像啦，即係點解你話，即係喺中港政治氣氛咁差，即係嗰個對抗嘅氣氛咁嚴重，但係呢一個即係北京會開綠燈咧，俾滬港通咧呢一個即係措施咧係出現。咁所以由此可見，北京對香港嘅政策咧，都仲係雙方面，即係兩手嘅我所講啊，即係佢有軟嘅一面，佢有硬嘅一面啊，佢有咧係強意識形態嘅一面，佢亦都有好務實、好 pragmatic 嘅一面啊。咁所以呢兩面咧係即係交替啦，即係發生作用啊，即係等於我哋有啲時候你會見到報章上面嘅文章咧去分析咧，講建制裏邊咧有鷹派啊，有鴿派啊。你話，即係民主派裏邊有溫和派，有激進派，同一個原理。你話，即係譬如民主派佢唔係鐵板一塊嚟㗎嘛，唔係個個人同一個睇法㗎，佢真係有溫和有激進㗎嘛，係咪？同樣建制陣營都係，即係佢裏邊都有溫和有激進，即係佢都有鷹派有鴿派。咁有時係鷹派，即係某啲政策咧係鷹派咧嘅聲音主導，有啲時候咧係鴿派嘅聲音主導。唔同嘅時候，唔同嘅政策咧，即係都會有咁樣嘅變化啊。咁所以即係如果你明白嗰個複雜性咧，個 dynamic 咧，咁你就會見到咧，就係話，即係未來咧，如果你要政改通過咧，係需要咧，就係喺一個中港關係處於矛盾較為緩和嘅時候，互信較為正常翻少少嘅時候 ，OK？ 並且咧，你需要咧就係建制裏邊嘅溫和派或者叫鴿派，同民主派裏邊嘅溫和派。你話係有一個互動，啊，咁咧即係而出嚟嘅效果咧係社會大多數人接受，北京亦都接受，咁咧你就會見到有一個改革咧，即係嘅契機咧係出現，啊，如果冇呢幾個因素咧，即係不論你制定點樣嘅政治口號，你話即係都唔會成為現實啦，唔會發生，啊，所以唔係話在於你去構想一個即係 idealistic 嘅。即係嘅 proposition，
即係一個更理想化的更完美的政治主張或者呢，我哋採取一啲溫和啲嘅、順攤啲嘅，即係爭取路線，或者我哋採取一啲更強硬嘅、激進啲嘅爭取路線，都唔係咁樣，係嘛？而係你要制定一個即係有合理可行性。所謂合理可行性，或者係香港大多數人接受得到，北京亦都勉強接受得到嘅方案。然後呢，你要喺一個中港關係呢冇咁矛盾尖鋭嘅時候，關係稍為好啲嘅時候，然後你要呢建制裏邊嘅溫和派同民主陣營裏邊嘅溫和派呢有一個良性嘅互動。咁有呢三個條件嘅時候呢，嗰個改革嘅方案呢就有可能呢係通過得到。唔好意思啊，我嘅答案比較長一啲。但係呢個問題比較複雜，即係要用一個複雜少少嘅方法去回答。咁想問，你覺得香港點樣同內地嘅關係可以好？香港同內地嘅關係呢，好似一個鐘擺咁。因為而家啲鐘冇鐘擺嘅，因為而家啲現代化啲鐘咧，如果你睇啲古老啲嘅鐘咧，即係有個鐘擺咧，跟住會左右擺動嘅，係嘛？你有冇見過呢啲古老啲嘅鐘啊？咁所以咧就即係我哋成日話咧，the pendulum will swing back， 即係個鐘擺咧會擺翻轉頭嘅。你諗下，97到03呢6年裏邊咧，即係香港為咗好緊張要落實一國兩制、港人治港，好怕受到內地嘅影響，所以甚至連香港同內地一啲正常嘅民間交往咧，都唔鼓勵、唔去方便嚇。咁所以當時咧冇24小時通關嘅嘛，每晚12點封關之前咧，啲人就要趕住過關嘅。週末或者長假期咧，羅湖個關口咧，哇幾萬人排晒隊喺度等幾個鐘頭過關嘅，即係咁樣嘅喎，你嘛？即係民間交往但係都會係落閘限制就係因為好驚，即係互相排斥嘛。咁去到02，因為98年頭咧，我經濟開始轉差啦。咁去到01、02年嘅時候，即係經濟持續衰退咗幾年啦。咁即係大家都覺得要揾出路啦。咁就開始覺得，咦喂，唔係喎，我哋應該同內地多啲融合嘅喎應該俾內地人嚟旅行啊、購物啊、消費啊，唔係淨係香港人單上北上消費噶嘛？點解？即係嗰陣時有一個好流行嘅説法咧，就係叫哥踢風褸啊！有冇聽過？哥踢風褸咧就係單方面噶嘛，即係你啲汗水可以揮發出去，啲雨水入唔到嚟噶嘛，你嘛？當時香港同內地嘅關係就係好似哥踢風褸咁，香港人可以北上消費，內地人唔可以南下消費，因為嚟香港係受好多限制。香港人攞住回鄉證咧就可以隨時翻上去噶嘛，咁所以咧，咁當時社會上面咧，即係批評呢一種不合理嘅現象咧，咪話佢好似歌亭咁樣咯，就香港人咧就流晒出去咧，啲消費力咧就去晒外邊，係嘛？即係咁，但係香港本身嘅經濟咧就變咗一潭死水。於是乎因為咁樣嘅緣故咧，就開放嘛，咁所以無論 CEPA， 即係香港同內地嗰個商貿關係協議啦，同埋咧自由行都係03年咧係產生嘅。咁就自由行打開咗個門啦，咁內地旅客咪越嚟下多啲啦咁去到09年打後啦，我諗又去到應該係2011、12年咧，你會見到社會上開始好多輿論嘅聲音咧就逆轉啦，就開始講，因為內地嚟香港生仔太多，搞到香港啲孕婦咧好難揾到私家醫院嘅床位啦。搞到公立醫院嗰啲產科病房咧，啲醫生嗌晒救命啦！即係跟住咧就講到地鐵沿線啊、鐵路沿線嗰啲商場咧，話佢拖住旅行篋嗰啲旅客咧成日橫衝直撞啦，就影響到香港人嘅正常生活啦。跟住咧，內地人咧唔單止嚟買珠寶首飾喎，買名牌手袋喎，仲去搶嗰啲咩日常生活用品喎，搶奶粉啊、搶豉油啊咁，總之就搞到咧就係啲嘢貴咗啊！難買咗啊等等，咁於是乎呢，2012年新嘅特首上場，咪即刻叫停咗內地孕婦嚟香港生仔咯，跟住實施限奶令但奶粉要即係限數量咯，如果過量嘅時候要懲罰咯，係嘛？咁跟住仲
即係有一連串嘅措施啦，就係、對自由行咧要即係作出限制啦。咁到最終咧，原本深圳戶籍居民係可以一簽多行，就收翻緊啦，變翻做一週一行啦。咁呢啲咧，你咪見到咧，就係話，即係97年到03年嘅中擺咧，係喺即係反對融合嗰邊嘅。咁03年到10年度啦，個中擺就移咗去咧，鼓勵融合、加速融合嗰邊。10年之後咧，最近呢幾年咧，個中擺一路係打緊過嚟，你嘛，即係都係向收緊嘅、限制嘅方向擺動。咁但係佢去到咁上下咧，佢會擺翻轉頭。點解呢？因為你過去幾年因應嗰個內地旅客嚟咧，嗰個現實咧，你起多咗好多酒店，你又起多啲商場，你又開多啲鋪頭。咁突然間咧，到你起好晒啲嘢之後咧，啲人唔嚟啦，係嘛？部分係你限制佢嚟，部分咧係佢覺得你唔歡迎佢嚟，所以佢唔嚟，係嘛？咁所以，咁你即係到嗰啲，因為點解咧？你唔好睇少同旅遊、零售相關嘅行業，嗰度就業人數有幾十萬人喎，幾十萬人喎。當幾十萬人嘅生計受影響嘅時候咧，佢哋會有聲音發出嚟嘅喎，係嘛？咁佢發出聲音嚟嘅時候咧，咁社會又會覺得係喎，既然我哋有承受力，係嘛？即係點解我哋唔放寬翻少少咧？咁樣，咁個中擺又會反轉頭。咁所以我用即係旅客做一個例子啦，所以説明咧，中港關係咧，即係佢唔係靜態，即係由97年回歸到而家咧，其實我哋都經歷咗咧，即係一個來回嘅擺動，咁所以佢唔係馬上擺翻轉頭，但係佢會擺翻轉頭，有冇問題？你劉先生，你覺得香港嘅青年應該具備啲咩？我哋香港青年呢一個期望咧係，可能因為我做新聞工作，我比較重視呢係兼聽包容。即係當然青年有好多特質係重要嘅，善良啊、正直啊、勇敢啊呢啲，呢啲唔需要講啦。但點解我講兼聽同包容？即係作為我對青年嘅一個期許、一個盼望咧，係因為我從我自身嘅工作經驗裏邊咧，體會到呢樣嘢係幾咁重要。我1989年入行咧，我第一份工咧喺信報做，我做政治記者。咁當時咧就90年啊、91年嘅時候咧，就中英兩國咧有好多嘅談判嘅嘛。先咧係就住新機場嘅財務安排咧進行好多年嘅談判，跟住咧就住即係政改方案即係提出咗好多嘅17輪嘅談判。咁所以整個90年代初期咧，即係都係中英談判咧係當時政治新聞嘅一個主題嚟嘅，即係咁咧我哋因為要捕捉呢個咁重要嘅政治新聞咁咧我哋嗰隊同事咧，我哋其實4-5個人啫嘛，咁但係我哋都要分工啦，就有啲同事咧就專門去向英方嘅官員，咁包括英國外交部英國駐港嘅即係商務專員公署政治顧問辦公室同埋港府裏邊主要係常務科憲制事務科呢啲官員，咁咧要同佢哋經常去聯絡住啦，就去了解英國方面嘅想法。咁咧又要有啲同事咧就專門咧去即係聯絡咧中方嘅官員，包括中國外交部啦、港澳辦啦、新華社香港分社，即係而家中聯辦嘅前身啦。咁仲有中英聯合聯絡小組嘅中方辦事處啦等等。咁咧你要經常同呢啲中方嘅官員咧，即係仲有一啲同中方官員好熟悉消息較為靈通嘅，譬如嗰啲人大代表政協委員咁你要經常同佢哋咧聯繫住咧，去了解中方嘅想法。咁咧每晚咧我哋食飯嘅時候咧，就
同事坐低一齊食飯咧就夾料啦，係嘛？即係我哋唔需要講具體你嘅消息來源係邊個啊？咁但係咧要講下我聽到咩訊息，係嘛？我今日喺英方官員身上咧就聽到即係咁喎。咁啊另一同事又講我今日喺中方官員或者中方嗰啲即係人大代表嗰度咧聽到咁嘅訊息喎。咁啊大家都好似砌一個圖畫咁樣咧拼埋，你係嘛？咁呢啲即係每晚都係咁做，即係每晚都砌圖啊。咁我哋俾我一個好深刻嘅經驗咧，就係話咧，你單係聽一方嘅訊息咧係好唔可靠，你睇唔到個圖畫嘅真相，係嘛？你見到係一個 distorted picture， 你要兩邊聽晒，將佢冚埋一齊，係嘛？你先勉強睇到啦，嗰個圖畫係點樣啊？咁所以我哋做新聞咧係求真，咁但係原來求真咧唔係一條簡單嘅方法，你向一方面單方面聽取訊息係求唔到真。你係要兩方面咧，即係都會聽啦，你先至求到個真。啊，咁咧其實即係你反映翻喺當今而家嘅情況裏邊咧，即係我見到好多青年人咧，有一個好吊詭嘅現實就係個社會好開放，即係資訊媒體好開放，互聯網上面咧你 Google search 你可以揾到任何資料。有好多嘅新聞機構嘅新聞信息係免費咧，你可以隨時下載，你可以 download 佢啲手機程式啊，免費打開，你可以睇到好多信息。即係理論上，我哋生活喺一個資訊好開放嘅年代，但係現實上面咧，我哋可以變得好封閉、好狹窄、好單元同埋好一言堂。點解咧？因為當年青人打開個手機嘅時候咧，佢好多時間咧放咗喺個社交網絡平台度，即係佢個 WhatsApp、佢個 Facebook。咁咧，佢 Facebook 上面咧，佢有時聽到啲唔中意聽嘅意見咧，佢撳一個 button 咧，就將嗰個人咧 unfriend 咗，啊，取消咗，唔係朋友啦。咁尤其是發生咗雨傘運動之後，你明嘛？如果有個同學，即係本來喺個大家同一個群組，哇！突然間講咗兩句同情警察嘅説話咧，即刻俾人 unfriend 到不得了，你明嘛？咁真㗎，真係發生過㗎呢啲事。咁佢嗰個 Facebook 咧，佢就越嚟越單一啦，你明嘛？即係變咗全部剩翻落嚟嗰啲都係同佢同聲同氣嘅，即係同一意識形態、同一思想嘅人，而佢覺得嗰個就係佢世界嘅全部嚟㗎啦，你明嘛？咁咧，佢而家唔睇，有好多年輕人咧係唔睇報紙、唔聽電台、唔睇電視不得已，佢連互聯網上面嗰啲免費新聞資訊佢都唔睇嘅喎。就算佢 download 咗個 app 咧，佢唔打開嘅喎，係嘛？佢淨係喺自己嗰個社交網絡上面咧，啲 friend 提議邊篇佢先睇邊篇嘅啫，係嘛？啲 friend 冇介紹嗰啲咧，佢覺得唔重要，所以唔睇啦。咁你諗下，即係佢接收外界嘅信息，佢嘅新聞資訊來源咧，就係嗰啲 friend 講嗰幾篇嘢，係嘛？咁啊嚟嚟去都係同一觀點嘅嘢，你明唔明啊？咁你諗下，一個人如果長年累月，佢接觸唔到不同觀點、不同立場嘅新聞信息，嗱，即係你哋做通識功課嘅時候，我相信你都有咁嘅經驗啦，你都試過收集剪報嘅信息嚟到去做通識嘅功課係咪？如果我只準你收集文匯報嘅信息，唔準你睇其他報紙。或者如果我只準你收集《蘋果日報》嘅信息，唔準你睇其他報紙，你諗下你份功課做出嚟會點？你做唔做到你通識科文憑試指引所要求嘅？你話正反兼備、左右兼顧，做唔做到？你做練習你都知啦，你起碼要4-5份報紙，左中右兼備，你話你剪埋晒一齊比較，你先至揾得齊正反觀點，係咪？嚇！咁嗱。做通識練習嘅時候，大家係知道呢樣嘢。但係去到個人生活，平時自己嘅新聞資訊嘅消費，你會忘記咗呢樣嘢。你會跌翻落去嗰個，只係睇自己中意睇嘅，只係睇自己覺得啱睇嘅，明嘛？咁咧久而久之咧，你咪會變得好封閉、好狹窄、好單元，明嘛？即係產生咗好多嘅偏見，而你根本唔知道自己有偏見。所以點解喺一個開放嘅年代咧，會產生封閉嘅思維咧？就係咁樣產生。
咁所以點解我希望年青人係要兼聽包容咧？即係第一條咧就係、當你下次見到有唔啱聽嘅意見喺你嘅社交群組上面出現咧，你唔好 unfriend 佢，唔好 delete 佢，容許佢繼續存在。包容嘛，係咪？即係呢做到呢一點先。然後每一日咧，即係如果你可以嘅咧，左中右嘅新聞網站咧，你每個睇5分鐘，左邊嘅睇5分鐘，你係嘛？中間睇5分鐘，右邊睇5分鐘，睇邊個你自己揀咯，你話？左邊你睇文匯大公就得㗎，你睇港人港地就得㗎，係嘛？即係好多選擇㗎都。咁你中間都有㗎，信報明報咁你都有港台啊 K 寶咁你都有唔同㗎，你可以自己揀啦。咁右邊係仲多啲啦，係嘛？即係蘋果啊、852啊、熱血啊，好多嘅即係咁，但係記住咧，就係左中右一齊睇即係將佢變成一個習慣咁咧嚟到令自己咧係兼聽多元。